喺上一條影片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觀眾 PM 我咁貴山卡啦，開到咁嘅價錢，揾鬼買咩？而家買唔到嘅人絕對係多過買到嘅人。上一灣可以由咁樣嚟形容係灣灣清。發展商當然乘勝追擊，加推1B 期，今期開咗2個新嘅示範單位，我哋即刻上去睇下。好，我哋嚟到2座10樓 C 睇一個489尺嘅2房連士多房嘅單位。咁呢個係裝修咗嘅示範單位，咁更加可以睇到擺咗家私之後嘅實況。咁入嚟呢度呢，其實已經有個衣櫃位。咁初步都擺咗啲嘢，大家預下個空間係啦。咁啊，好似我成日都所講啦，會擺張短短地嘅餐台喺度，擺張凳咧，咁其實已經可以足夠做一張少少嘅餐桌啦。咁呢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做咗啲簡單嘅裝修。好，咁2房連士多房嘅單位咧，喺市場上真係唔係咁容易有嘅。咁發展商將呢個士多房嘅空間咧，就改裝咗成為一個工作間啦。咁佢都會有窗嘅。咁佢個樓底空間咧會比較高啊。咁所以做呢啲 L 型嘅睡房咧，其實擺咗床之後咧，其實都夠空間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係浴室，2個房1個浴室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主人房或者大房，咁喺呢度放咗個衣櫃之後呢，放個雙人床呢，呢個空間都仲 OK 嘅。好，我哋嚟睇睇個1座嘅10樓 B 實用801尺3房1套連工人套房再有士多房嘅單位。咁一入嚟呢個位呢，佢本身嗱呢個係開放式廚房嚟嘅，咁個牆身本身就嚟到呢個位，咁但係就只要少少嘅改造啦，咁都可以變成一個有門嘅梗廚單位嚟嘅。嗱，咁呢度咧係個工人套房嚟嘅，咁都做咗一個床，咁啊實際上咧用起上嚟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入邊有個洗手間啦。嗱，咁呢個位置咧放咗張6人嘅餐台，咁6至7位用餐咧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呢個係客廳嘅位置，咁啊個空間咧都幾闊嘅，都 OK 嘅。咁放咗家私之後咧，就更加實現到遇到個空間係幾多啦，就唔使憑空想像啦。咁呢度咧係其中一個睡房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士多房就改造成一個又係工作間咁樣啦，可以擠到少少嘢，可以做嘢書台咁樣啦。客廁呢邊。咁呢個咧可以做成一個小朋友嘅睡房咁樣啦，上面擠床就更加可以善用到個樓底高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嚟到主人套房呢一邊，咁啊呢個空間咧相對比較長啲嘅，所以呢個空間咧個衣櫃應該係打橫擺嘅，咁啊做到個床，咁佢冇窗台位啦，咁所以亦都個空間上面咧係可以用到盡嘅。我哋嚟睇埋個主人套廁啦。咁上一期仲未買到嘅朋友咧，今期祝你好運啦！咁仲未入票，想睇示範單位或者去現場一齊行個圈嘅朋友咧，記得喺下邊嘅連結可以揾到我哋嘅。咁我哋今朝一大早又起身，即刻走嚟呢度拍片，又而家又淋住雨，又吹住風咁樣，咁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！最緊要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